如果單講個價錢，呢度性價比，今年可能喺深圳食過係滿分嘅一間。記得人生第一次上海出 trip， 同同事去 Lorry 鋸扒，佢哋深圳都開咗喺成 Regis 嘅 hotel 50幾樓，今日又嚟拍俾大家睇下。餐廳喺酒店嘅51樓，個景真係無敵，成個南山海景一覽無遺。點解話呢度性價比最高呢？因為呢度一個 set 最平280蚊，有揀咗2個 course。我哋當然揀一啲呢度比較 signature 嘅菜式俾大家睇下，但係要加錢㗎嚇。呢個煎蟹餅就係其中一個呢度嘅 signature。哇，非常新鮮，食到好鮮味嘅感覺，同埋佢臨尾叫我哋支少少青檸汁，又係錦上添花。唔使加錢，其中一個菜式就係呢度嘅迷你 burger， 非常 juicy 啊！大家見到個畫面以為我喺度流口水啊，其實全部都係啲 burger 肉汁。之後再介紹呢度嘅 signature 冰鎮沙律，基本上已經有80幾年歷史，由第一間 Lorry 嘅保留呢個傳統，全世界 Lorry 嘅 steakhouse 都有呢個菜式，而且做法係一樣。建議加少少佢哋獨有嘅黑胡椒。隻碟上嚟係凍嘅，隻叉係凍嘅。其實佢哋就最想保留菜嘅新鮮程度，唔使加錢嘅菜式就有意粉、千層麵同埋呢個和牛三文治。今日主角出場，好耐未食過 Lorry cut， 佢成件事係好有儀式感啊！成架車推埋嚟喺你面前做 cutting， 最 signature 佢會有少少 side dish， 切落去嚿肉已經係好嫩滑噶啦。佢牛扒喺出邊輕輕焦燶，入邊鎖住啲肉質。其實佢呢部餐車唔係為咗整色整水出嚟，而係保持牛肉嘅溫度，係非常之好食。有啲乾菜蓉，仲有啲粟米，仲有呢度嘅薯蓉啦。阿女話呢個扒係暫時食過最好食嘅一個牛扒，唔知大家點睇呢？未食過可以過嚟試下，食咗留言下幫我知覺得如何。我繼續enjoy今餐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。拜拜。